準備好去北極啦！已經係8:07，望出去嘅景色，個天仲係藍色嘅，未天光啊，仲未日出。我哋而家食早餐先，一陣就要出發啦。早晨，今日係第7日喺冰島。我哋一朝早好早起身，因為9點鐘就要集合喺呢個碼頭嗰度。我哋今日要上船去睇鯨魚啊！好興奮啊我，因為上次喺澳洲睇唔到，所以希望今次冰島可以睇到啦。我哋而家上車先，已經執晒嘢 check out 啦，拜拜。呢個住宿超靚，尋晚瞓得勁好。睇嚟尋日又落咗好厚嘅雪啊！尋日我哋就係住呢度啦 ，OK 嘅呢個推介。Now turn right onto Gardasbrot。而家咧，我哋首先第一個位咧就要去個叉電站先，擺低架車之後叉電。咁我哋就觀鯨完之後咧，就唔使再等啦。好靚啦呢個，呢度有個教堂咁樣。我哋咧要揾藍色嘅旗啊！係咪呢度啊？係啊！Ticket Centre。講緊下我哋今日嘅行程先。我哋今日咧就9點9鐘咧條船咧就會出發噶啦，觀鯨嗰條船。但係咧就9點鐘要集合。咁我哋而家就係叉電站啦，擺低架車之後咧，我哋就會行過去 Ticket Centre。咁咧今日專登揀咗有領嘅羽絨啦，因為驚太凍。你知出海咧，仲要睇3個鐘，佢12:09先至會翻嚟碼頭呢度，要咁樣拉住。A few moments later， 大癲啊！頭先要夾硬呢個開車門嘅時候，喺度滲緊血咁樣反咗 PK， 就係因為呢一個，而家手指公黐咗膠布包住，頭先攞水沖咗少少血，手指公數好痛。靚仔教堂咁。我哋就係參加呢個 GG 日啦，就係坐呢隻船。呢個呢，即係坐矮啲嘅船。見到有人 walk in 買飛，呢個就係嗰張飛啦。呢度呢，隔離有個廁所，大家去等緊。跟住25分呢，我哋就要行落樓梯啦。藍色屋頂後面呢個尖墩墩，即係要喺嗰度集合。佢就講話會好大浪啦，同埋非常凍，所以一定要着厚衫。喺船上面呢，都有一件 jumpsuit 俾我哋嘅，咁到時再換。一日有2場。即係隔離都有另一間喎，但係我 search 嘅時候我揾唔到有呢一個，因為有個鯨魚尾嘅，睇下鯨魚尾。而家就係行去呢個，似乎係要過山先至上船。Hello， 呢一度係呢啲細船咧就冇得嚟橡皮艇，但我哋就係呢啲大船，可能會教我哋喺度着啲衫先。So, how are we going to do? One of us is going to collect the tickets so you can ready them, and the other will give you an overall. This one, beautiful, brand new, okay? So please treat them with kindness, okay? Take care of them, alright? You are going to take the overall and you are going to go on board. Be very careful, it is very slippery on the boat, okay? And you spread like butter. So you go in front, on the side, on the other side, in the back, but you do not stay in the entrance, okay? Because people need to go in and we also need to go inside the boat sometimes. 我咪做呢件，好細。細嘛？細嘛？而家要着上身。係啊，你除咗書包就笠落去啦。A few moments later， 我已經準備好去北極啦。加個走速。If you need a nice point of view, you can go to the platform, okay? You have 8 spots available over there, okay?
Okay. You go to the platform. You go up some. 今日都幾好天，冇落雨，好彩咋！我懷疑呢條船呢，佢超賣，超多人喺度，跟住我哋呢邊就出到嚟呢度。睇下我哋而家條船都真係幾跑咁，幾大浪，而家左右擺咗，就係咁啦。成條船就係兩位女士帶我哋，你睇下前面個甲板，全部都係。好凍啊！所以講，我一定要咁樣遮住。好唔好睇啊？呢個龍，濕唔凍，好大浪。頭先見到佢咧沖咗啲海水入嚟喺呢度，哇！知成條船都濕晒。我哋其中一位黃色衫嗰個咧。領隊已經企咗起身幫我哋揾下鯨魚，睇下佢企到咁高，成個海盜王咁。我哋而家已經喺海中心，仲有兩條船，一開個緊緊睇鯨魚。睇鯨魚呢，第一樣嘢就係要 be patient， 因為你要細心等候佢。佢唔知幾時先至會上水，希望今日會上嚟啦！大家都圍住呢度，我哋而家條船已經熄咗匙，就咁喺度漂。我見到啊，嗰個已經都會噴出嚟啦！哇，大家都上船已經衝緊埋，好似係我第一個啦。又揾到啦！又係喺呢邊。Towards the left side, guys. Change side. Change side. Yes, left. No press. Take your time. We have to adjust. Oh, 好大條喎！ Ich hätte darauf Freunde, meinen einen haben sie noch nicht gesehen heute. Ich habe die Nasenlöcher super gesehen.我哋頭先已經睇到鯨魚啦，有幾隻，仲見到個尾，又繼續追捕鯨魚之類啦。而家咧，所有船都係沉咗落去，因為嗰度又有鯨魚出嚟。係近咗水嗰度，我見咧呢一個海嗰邊就係嚟嚟去去都係呢3條鯨魚，佢哋仲幫咗佢哋改咗名添，所以好熟佢哋。一嚟到，哇！呢度就噴緊水，有2條喺度噴翻，可能唔係頭先嗰幾條。一見到個旗咧，就代表佢哋就潛翻落水落去。我哋而家已經啟程返航途中，差唔多到啦。見唔見到個陸地啊？呢個佢哋每一隻鯨魚咧，如果成日見到佢哋嘅話，即係佢哋背住個鯨後面咧係有黑白嘅一個標記一個 tag 咁，佢哋就會有部機啦，成日都跟蹤佢哋。即係會影相啦，佢哋成日都會出嚟，就會睇下佢哋嘅習性，同埋就可能觀察佢哋健唔健康啊。然後有幫佢哋鯨魚改咗名，
但係咧啱啱又見到有啲新嘅鯨魚啊，咁就冇名嘅，淨係得冧板嘅。佢就問我哋要唔要幫佢哋改名，你有咩 idea？唉，而家仲喺條船上邊啊！我哋啱啱已經經歷咗接近2個鐘喺個海中心度睇鯨魚啦，不斷咧就係10點鐘嗰係左手邊右邊咁樣落嚟落去，成個夾埋喺度，好好玩，睇咗好多鯨魚，可能有3條咧都係一齊行嘅，有條鯨魚叫大一打，仲有啲係1條嘅，所以見咗好多次鯨，我都數唔清，我諗都有十幾條，即係總見嚟見去都係嗰4條，但係咧就睇咗好多次，就上嚟10幾次，就可能應該係4條、5條啦，有啲單獨你唔知。因為嚟嚟去都係嗰個品種，呢度嗰個海域睇到嘅鯨魚就係呢個品種，或者呢個天氣就係睇到呢個品種。我發覺啦，我哋仲有另一間公司嗰條船咧，超級慢咯反應，嗰個鯨魚咧勁遠啦，我哋條船已經即刻衝埋過去睇，佢哋連魚尾都睇唔到啊！勁遠到幾十米咁遠，好彩裝咗呢間公司，呢間公司係咪呢度？When you leave the boat, if you could help us sort the overall by size, it will be awesome. So your size is written inside the hood, the yellow hood, okay? And we put the big size XXL here. Then we have XL and L. Then 佢話要分翻 there's the size door 擺。 and S. 完成咗啦！呢個觀鯨之旅，頭先仲爭啲揾電話驚魂記，以為留咗喺啲 pocket， 點知係跌咗落個袋度咯。心諗又玩嘢。呢個呢，有個鯨魚博物館，佢哋話可以拎張飛去呢，就平啲嘅。佢推介我哋去呢度，但係我哋呢就冇時間睇啦。呢個鯨魚博物館勁靚，呢個碼頭其實呢個碼頭。同埋佢哋真係好熱愛鯨魚啊！發覺我哋頭先做個 captain 喺上邊，所以 total 成條船有3個人，一個男2個女。而家啲人排隊去廁所，咁究竟我哋去邊度好呢？想講嗰個 overall 嗰件衫呢，超級暖。如果冇嗰件衫，應該凍到掛咗。呢個左邊就係 Now turn 佢嘅 left 教 onto 堂。 Gardas Broad. 我覺得呢一個北部嘅城市其實係幾靚。因為佢對住一個好靚嘅海港啦，呢度啦，頭先我哋搭咗船，好細嘅啫，但係亦都好多人住。好靚嘅海港啊，好靚嘅碼頭啊，呢度有個鯨魚博物館都冇時間參觀啦。佢有 suggest 一啲 local 嘅 restaurant 喎，咁都有 discount 喎。其實頭先出海咧就係你見到對面嗰啲雪山，差唔多去到。我哋呢個碼頭距離呢個雪山嘅中間，呢個海中心就有幾條鯨魚。我哋頭先同人睇咗4條鯨魚，然後佢哋就上咗嚟好多次，咁我哋就見到好多次啦，影咗佢背面側面，前面冇影過。12.9啊，上到車，拎翻架車，而家差租100%。我哋呢下個景點呢，就係去有一個峽谷嘅地方，要揸成180公里。2小時19分鐘先到，但係估計去到得3點幾，所以我哋而家呢去咗一個supermarket 度去咗 toilet 先。我揾到你喺呢個時期嘅咩？賣紅茶，畫晒出嚟嘅手繪幾靚，佢有標記呢唔同地方係啲咩啦。咁之後後邊呢就有寫，原來呢度都有地熱嘅 sea bath， 跟住就有博物館啦，鯨魚博物館。仲有我哋頭先睇個團，係有1、2、3個可以參加。呢個就應該係最好最快嘅快艇。其實呢個都係快艇，我哋參加呢一間公司咯，頭先。但係就我哋參加大船。係啊。如果大家頂得風浪嘅話，就快艇就最好。因為真係好快，真係可以好快追到佢。但我拎呢張翻嚟俾你先。呢個係海景嘅餐廳。好啦，而家要真係離開呢一個小鎮啦。真
真係好靚啊！呢度呢個北邊嘅呢個 city， 真係忍唔住又再繼續影。我哋咧尋晚咧就係行呢一條85嘅公路啦，佢係又高又低又上又落咁樣，終於朝頭早就可以見到上上落落咁樣嘅呢條路。尋日就發現咗呢一個好勁嘅橙色燈，究竟係咩地方呢？而家朝頭早就睇到啦，應該係溫室嚟嘅位。離開呢個北邊嘅城市啦，我哋今晚嘅住宿就會去咗東北邊嘅一個 small town。頭先咧睇鯨魚嘅時候咧，有另外幾架船啦，除咗快艇有2架快艇咧，就應該係我哋同一間公司嘅。另外就我哋大船啦，仲有一架大船咧，就唔係呢一個 city 開出嘅，因為據我所知咧，亞德雷里嗰邊咧，定係阿克雷里咧，嗰邊咧嗰個 city 咧都有呢啲觀鯨嘅船係有得睇嘅。咁換言之咧，即係佢哋嗰邊咧，同埋我哋呢邊出發嘅話咧，都係去埋同一個水域，都係嗰度鯨魚出沒嘅水域裏邊睇，大家就可以斟酌一下去邊一個 city 度睇啦。其實基本上就係你去邊一個 city度 stay， 你就朝頭早可以參加嗰個 city 嘅觀鯨嘅一個 tour。我就建議嚟呢邊。首先佢哋有經驗啦，同埋近啲啦，呢邊個地方去嗰個水域近啲啦。再者呢，就係呢度嗰個船家好似快啲嗰個速度，見到個鯨魚就真係衝埋去嗰邊個方向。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見到鯨魚咧，都見到嗰條船咧好似好慢反應咁樣都唔飛過嚟。但係我唔知佢哋睇到啲咩，可能好遠距離先睇到。覺得今次呢個好滿意嘅。之前喺澳洲就睇唔到鯨魚，淨係睇到海豚就出海。嗰陣時嗰個 trip 就係好似快艇嚟，花好多，就一定要大家坐低嘅，仲要攬晒安全帶嘅。但係今次呢個係船啦，你就可以喺個甲板上面咧周圍走。佢就同你講left hand side，佢 right hand side 咁樣。如果你睇嘅話咧，咁就你衝過去咁樣，幾大浪，但係我都可以接受。不過我見到有啲人好似已經唔係好頂得順，已經差唔多去到最後嘅時候，有啲係太凍啦，或者真係暈船浪啦。不過我見到有細路，亦都有老人家上去。過咗1-2個鐘，其實啲老人家就已經全部坐晒喺度咁樣伸縮，好凍咁樣。啲細路都係呆咗咁樣，嘔咩？真係嘔咗。個細路仲要暈船浪就嘔咗添。仲有個甲板之後上邊咧有個係同 Captain 同一個視線水平高啲個位，你可以行上去。但係你今次就冇行上去。如果你係揸長鏡大炮嘅鏡頭，就可以上去咯。因為我哋就淨係用 iPhone 同埋呢個係歪鏡嘅相機，所以如果去太遠太高咧，其實都唔係影得好好。即係除咗喺嗰度咧，就係嗰個睇遠啲咁樣咯嘅感覺。但係我覺得喺下面甲板已經好夠，可以睇到好多鯨魚，睇到好多次我哋喺度噴水，同埋每一次咧，你見到佢嘅魚尾咁樣落翻去咧，佢就係潛翻水落去啦。之後你過嗰陣咧，又要等5分鐘到，又要睇下佢喺邊一個位出翻嚟咯。因為你唔知佢喺海游咗去邊噶嘛，咁你就又要 search 佢啦，咁樣 search 咁樣。推介大家，終於可以睇到鯨魚啦，好開心喺冰島北部呢個城市就可以睇到鯨魚啦。我知道首都都有呢啲觀鯨嘅 tour， 但係好似睇到嘅機會冇呢度咁高。呢度佢哋真係好熟，連啲鯨魚咩名啊，因為佢哋有日出海咧，同埋佢哋自己都帶埋部相機出去影，佢哋真係好熱愛鯨魚啊！睇得出。我哋繼續我哋嘅旅程，而家仲有2個鐘頭，153公里，加油！我就係講呢條87號公路，你見唔見到？而家又落緊斜啦，然之後咧佢去到前面咧又再上翻，跟住咧又再落翻，成個呢個過山車一樣。尋晚咧夜晚揸呢條路咧就係上落咁樣，而家朝頭早咧你就睇得清楚啦。然後而家上到去盡頭，哇！一望無際啊！然後你就再衝落去啦，見到呢度全部都係白色嘅雪地，完全被覆蓋咯。我哋而家又翻去米湖呢一個城市啦。後邊呢個山，佢咧就係俾隕石撞擊過咁嘅樣，即係中間係凹咗落去一個月球表面嘅樣嘅山。而家見到呢個湖咧就係米湖啦。我仲聞到一陣好大陣嗰啲地熱嗰啲味道啊！你聞唔到？你戴你啲鎖。咁快又離開啦，你又準備離開呢度？好啦，拜米湖。
噴緊煙呢個位啊，真係地熱谷啦！呢度圍住米湖咧都有幾個景點嘅咋，我哋尋日去晒嗰幾個景點，再望多次呢個山，就係咁嘅樣呢個，係凹咗落去，好似俾隕石撞擊咗嘅一個山一樣。呢個湖嘅水超級藍，藍過藍湖，唔係可以媲美藍湖。呢度咧出緊煙呢度咧就係米湖嘅地熱溫泉所在，你都對出呢個詞。超級藍，你望下上面嘅天空嘅藍同呢個湖面嘅藍係一樣嘅藍色。呢個水溫超熱，所以呢個動咗個牌呢，就係唔可以游水啦，因為溫度勁高，所以呢個係溫泉嚟嘅。得啦，我覺得冰島嘅北面其實幾靚，今日仲要藍天白雲啦，藍色白色嘅雲配上白色嘅雪地。今集鯨魚之旅就告一段落，下一集就會講之後嘅旅程去咗邊一度，同埋入住咗一間超級唔推薦嘅住宿，記得留意下一集啊！大家覺得今集嘅鯨魚之旅好唔好玩呢？不妨留言話俾我知，或者可以留言鯨魚 emoji。中意我呢集嘅內容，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下集見，拜拜。